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要養生啊嘛。要養生，即係我哋大家雖然好年輕啫，但係都開始要養生嘅啦嘛。嗱，越早養生就越好嘅。咁我如果同埋養生有冇關係先？簡直就係一定係關係非常密切。即係而家後邊咁多喐照住我，咁我養到身啊！你又乜坐喺呢度？其實你會發覺一樣嘢嘅喎，你如果去到第二啲嗰啲叫做咩咧，好似嗰啲咩石啊成咁樣咧，你會發覺佢坐喺度咧，你會發覺哇唔得，頭都痛喎，呢樣嗰樣喎。有冇以前有冇聽過啊？金庸小説都有講過，即係金庸啲小説咧都有講過啦。小龍女瞓嗰個咩啊？玉冰床啊！玉冰床係咩感覺啊？玉冰床嘅感覺就會喺個上面可以練功修養，打通嗰種嚟。係筋骨都可以即打通任督二脈。其實咧核心嘅呢個養生嘅機理啊，其實有一個叫傳統嘅視覺嘅，咩叫？譬如係我哋叫陰陽調和啦，調和陰陽係嘛？溫養啊，溫潤啊，陽氣本身佢係屬於屬土噶嘛，即係玉係土嚟，屬土，佢可以屬土，但其實佢有木嘅，咁佢又可以屬唔同嘅嘢嘅。都得嘅喎，其實佢玩晒，大晒嘅講緊，即係其實説法都係玩晒嘅都係。咁其實仲有一樣嘢就係佢係屬於對應嗰個脾胃，可以平衡體內嘅寒熱。咩意思？令到你嘅心靈淨化，即係靜咗舒服啲啊，同本身吸收咗你自己本身嘅體熱。而令到回饋翻啲溫熱俾你，所以你感覺上帶住嗰啲好舒服。同埋夏天大嗰陣時，一大好熱好煩躁嗰陣時候咧，帶上去咧，因為佢本身係喺個肉嚟嘅。冬暖夏涼係啦，有點熱冬暖夏涼嘅感覺嘅。你係避免咗咩咧？避免咗燥熱或者寒涼過盛呢樣嘢。咁佢仲有嘢疏通經絡同埋促進氣血。首先玉額同埋玉佩，即係玉佩咧嗰啲長期貼身啊，記住一定要貼身。話嗱，今日咧我唔係貼身嘅。我借啲飲唔住啲裝。你裝下，我唔係貼身嘅。養眼啊嚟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呢個係貼身，原因就係俾大家睇嘅啫。正常我係點樣咧？我係完全係貼身攜帶嘅，隨住活動，我喐下咁咧，手又喐下手眼嘅肉係咩咧？會係貼住穴位，係做呢個摩擦嘅。咁呢個摩擦會導致啲咩？我哋叫做喐療。喐嘅治療喎。係啦，喐療我哋喐嘅治療咁樣。唔使喐佢噶咯喎，帶住得噶咯喎。帶住得㗎，因為你自己喐身體喐㗎嘛，好似我咁成日喐嚟喐去咁都即係收身唔定。好過嗰啲微電流嗰啲。梗係好啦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，佢係五行相對應，係屬於咩咧？係屬於調理呢個臟腑啊。我哋有個臟腑㗎嘛。喺顏色嘅對應嚟講咧，白玉咧就係潤肺，綠玉咧就係疏肝，赤玉就養心，墨玉就補腎，黃玉就補脾，就養生個解釋係點樣咧？就其實你係戴完之後咧，因為佢係會不斷刺激你嘅穴位。嗱，記住一定要戴針嘅翡翠，佢可以刺激你嘅穴位，而導致到你個人更加健康。因為長期戴嘅時候咧，因為做啲叫物理按摩，亦都促進咗個微循環啊，舒緩呢個肌肉緊張呢個都會。